即係我之前接觸過唔同嗰啲，即係例如好似嗰啲 Aris 嗰啲咧，哇應該都好乸靚，靚到飛起。哇好實啊，喂屌，好實啊，好實啊！哇小心啲先，大佬，哇好驚。哇呢、嗰個套嗰個 retention 一流啊！又係嗰句跳傘都跌唔到出嚟。咁啊，佢呢個係大家知道啊，有名有姓嘅，即係 Spartan Blaze 係揾呢間嘢幫佢做套嘅，佢哋唔係自己做嘅，係揾呢個 this professional man。跟住佢嗰條織帶啊，呢條拉朗織帶超厚料啊，即係一分錢一分貨啊，可以話俾你知啊。佢係嗰種中間好似應該唔知我中間佢係咪夾咗層嘢，定係純粹係啲料厚，定係有浸膠？有啲再厚啲嗰啲，譬如有浸膠。